在地同行，跳躍飛騰，萬千星輝賀台慶，現在正式開始。TVB 邁向今禧，一直為香港以至全球觀眾提供精彩娛樂節目，亦造就咗無數台前幕後嘅精英。佢哋係 TVB 引以為傲嘅貴寶。我係一個 TVB 嘅 artist。係啊 ，TVB 嘅藝員。人人都中意叫我做嘟姐，我最中意乜嘢咧？我最中意做 TVB 嘅藝員。喺我演藝生涯入邊咧，最開心嘅就可以同 TVB 呢個大家庭一齊過生日呢個 perfect moment。可以喺 TVB 嗰度做主持又或者做演員都好，對於我嚟講都係好滿足。哎呀，真係點啊？有啲喉嚨痕咯，係。喂，點樣啊？阿修監製啊，點樣啊？今年我哋台慶，我有啲 idea 嘅喎。喂，嚇，阿叻監製，啊我都有 idea 喎。你睇下咩邊個話事先？誒話唔話事唔緊要，我哋揾嗰扎姐仔哥仔出嚟玩下都好喎，嚇，好唔好啊？最好啦，睇下佢哋有冇料到啊！咁第一批係咩啊？睇佢哋自己攞嚟死咧，嚟出嚟，邊個出嚟先？買邊個？仲有一批，我都幾好啊！仲有啲，我哋揾啲靚女出嚟，揾啲靚女出嚟。冇錯冇錯。監製用我哋啦！我係律政雙胞胎啊！你哋有咩本事 show 出嚟俾大家睇啊？大家好，你見我咁粗魯，知我係黃翠如啦。咁靚我未化嘅，好個妝啫，我今日咧表演呢個芭蕾舞俾大家睇。天鵝湖，多謝。哇！啊，芭蕾舞完咗，下一個你跳咩舞？其實我都識兩下 can can 嘅，我猜，誒咪住，我要出殺手鐧，我猜。